上次我哋講咗5個框架，5個方法去保持你嘅框架清晰，係咪？有開場白啦，有定目標啦，清晰你嘅結果啦，要有具體啦，係咪啊？同埋有個假設，係嘛？假設發生咁，你會點咧？假設你係我，你會點咧？假設我哋而家有晒所有嘅錢，你會點咧？有晒足夠嘅 budget，你會點咧？係嘛？同埋我哋重複不斷嘅住我哋嘅重複我哋嘅框架，我哋要回到正軌之上，唔好走失咗，就亂咗。然後我哋繼續咧，第6個框架就係整體平衡框架。呢個整體平衡嘅框架意思就係，亦都係同之前呢個 repeat 呢個不斷嘅 backtrack 有啲嘅相似，就係話，喂，我哋咁樣傾嘅時候，我哋整體呢個框架嘅大局啊，我哋好似係話顧全大局啊嘛，大局係有得有失噶嘛。譬如話，哇，有份新嘅工作請嚟過去，喂，究竟你去呢間做嘅時候，呢間公司做嘅時候，你有啲乜嘢係而家冇咗嘅咧？你係即係你做呢份工之後，你有咩得着咧？或者你有咩損失咧？係嘛？有咩損失咧？有咩好？有咩唔好咧？係嘛？對於你未來嘅生活方方面面有咩影響咧？呢個就係整體性嘅平衡，呢個就係整體平衡嘅一個框架。第7個框架咧就係我哋要有個正確嘅意圖，正向意圖 be positive 嘅框架。OK， 即係大家坐埋一齊傾，或者我哋去諗嘢嘅時候，其實我哋究竟為咗咩咧？我哋就係為咗要生活更好一啲，為咗要更開心一啲，賺更多嘅錢，又或者其實你搞咁多，你諗咁多，係嘛？有目標，有結果，有具體，係嘛？其實你係為咗咩先？係咪啊？要有一個正向 positive 嘅框架，係嘛？跟住咧就係話，再下一個框架咧，第8個框架係角色交換。譬如話你可以站喺對方嘅立場去諗，係嘛？呢個成日都聽噶啦，係嘛？角色交換第8個框架，站喺唔同嘅立場去諗，係咪？第9個框架係旁觀者嘅框架。譬如話你哋而家係喺度商討緊，係嘛？點樣去增加客源 ？OK， 咁你話作為一個旁觀者，完全係唔了解你嘅生意、你嘅 product 嘅一個消費者、旁觀者，佢會點睇呢件事咧？呢個就係一個譬如話一個局外人，就係呢個旁觀者，佢點睇呢件事咧？係嘛？第10個框架就係對比嘅框架，比較嘅框架。譬如話，你去旅行，OK，我去呢度，我所需要嘅錢係咪啊？所牽涉到嘅人事物係咪啊？譬如話，我又係想要一個舒服嘅舒適，又唔會太攰，又啱啱喺我嘅 budget，係咪啊？我又唔想太刺激，係嘛嘅一個旅程。OK，咁我有冇啲其他嘅代替咧？呢個就係 contrast，一個對比嘅框架，永遠都會有對比，唔會你係只有你諗唔到嘅一個框架。所以我哋咁多個框架嚟講，呢啲都係方法去幫助我哋更清楚嘅去同自己溝通，同埋同別人溝通。咁啊，再最後一個第11個框架就係我哋叫做 feedback 回歸嘅框架。其實世上咧係冇話溝通唔到嘅，係冇話一個叫做溝通永遠的失敗嘅，只有不斷嘅去修正我哋呢一個框架，去同自己或者去同對方嘅溝通呢一個框架。框架就係我哋去諗、去思考、去一齊好似大家去砌 Lego 砌積木咁樣，我哋有個方向，
砌積木嘅時候，我哋都知道，喂，大家要清晰，我哋而家係砌緊咩先啦？哦，唔係嘅，佢可能砌緊間屋，我啊唔係喎，我係以為佢砌緊架車，咁就係一個唔清晰咯。所以我哋一開始我哋要有個共同清晰嘅框架。所以以上11種就係幫我哋更清晰嘅去理清嗰個思考方向，嗰個 discussion 嘅方向，呢一個咁嘅框架，讓框架更加嘅牢固穩陣。